飲完我哋叫80年代步魔薰衣草風味經典之後，梗係要飲翻人哋啲經典嘢啦。飲完 IB 飲下 OB 同埋我哋梅花間竹啊。好，今日直入主題，步魔1992呢個咧係 CDF exclusive 嘅 Sherry 48.6度啊 ，Mature in first fill Sherry Pukcham 哇大桶嚟嘅喎。咁你呢種桶咧正啊！重要的事情講3次嘛係咪？528支啦 ，Pukcham 嘅話咧大概有780到800零支，大概啊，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個數據。咁啊500零支啦，即係 Insu share 咗200-300支，48.6度，哦29年，屌真係數唔好。2021-22年嘅時候出嘅呢支嘢，陰公。Sultanas, Manuka honey, a forest fruit, lingering oak spice and Isla smoke。歐洲橡木俾到你嗰種紅色橡木咧，係新香料感啦。Isla smoke 唔使講，步魔絕對代表嚟㗎啦。Manuka 我識佢嘅，中文叫麥盧卡蜂蜜。麥盧卡蜂蜜咧就生存喺呢個新西蘭嘅，針錘係比較得意嘅 forest fruit 啦，熱帶水果啦，係咪？一 Isla 邊咧好多時我哋飲到係 peat 嚟嘅，即係包括碘酒啊、正露丸啊、消毒藥水啊呢種好草藥嗰種感覺嘅。咁 smoky 咧係好似咧我哋食煙啊、燒炭啊嗰種感覺，係種泥煤炭。咁呢種感覺咧喺步魔特別係 Sherry 咧係提取得特別好嘅。都講高級感要有美妙，一定要帶啲煙燻落去，係嘛？哇，嗰種感覺係嘛？就好似一個男人一定有啲木質調嘅古龍水係一樣嘅，係啦，就係嗰種感覺啦。呢一種咧就步魔去俾到你。講埋價錢先，呢啲酒零售價應該係4800蚊。好好飲，係啊。都冇咩太多嘢，我唔知，未試過啊？咁試下咯，海南有得買啊，你咪自己去買，我冇得買啊，冇收 CDF 錢嘅，屌，分享你想飲你就揾下我嘅，下次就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